呢啲塗鴉幾靚喎。嗱，嚟打個卡啦，算係幾快喎呢個又。一殼米漿咁啊，一鋪一拉，跟呢個係牛肉腸，有呢個涼粉係嘛？腐乳雞翼咧就係呢度嘅招牌啊，有涼粉啊，又有豆腐花啊。等一陣出爐咧，不知不覺外邊又排咗長隊啦。好啦，開吃啦我哋。哇，辣好味！豬肚蓮藕湯，又有雞翼又有湯，咁啊真係一流啦。咁我哋第四日行程咧，咁啊而家過緊去龍眼南路啊，睇落又係停車好困難喎，去到睇下咩環境先。而家停咗喺龍眼南路旁邊嘅一條橫路仔嘅路邊停車位，唉，好在有得停啫。我哋停低咗就揾食啦。小吳腸粉就喺前面，椰園腸粉。嗱，一間冇開係食呢間咧，停咗車就可以發威。嗱，嚟打個卡啦，算係。原先就喺路面嘅，而家又開入嚟，即係開大間咗，應該係。好啦，小吳我哋唔食就食呢間，呢間又有粿條。唔知啦。佢哋啲牛腩係同嗰啲炆嗰啲唔同，有沙茶醬。幾快喎呢個又。呢個牛腩啊，同我哋認知嗰啲唔同，即係唔係柱喉咧有汁嗰啲。嗱，話說龍眼南路咧就紮堆咗過百間嘅食店啊，由街頭食到街尾咧，保證你就飽到行唔喐啊！咁而家我哋鏡頭對住咧就係本地嘅腸粉店啦，你睇下師傅嘅手勢，一殼米漿咁啊，一鋪一拉，跟住加料，然之後就入櫃桶刮粉、淋醬一氣呵成嘅。咁潮汕腸粉同廣式腸粉最大嘅區別咧，就係餡料超多啊！咁佢哋興係有啲豬肉碎啊、牛肉碎啊、鮮蝦、鮮蠔啊、雞蛋啊、豆芽、生菜咁，樣樣都落到足啊！咁蒸熟之後咧，就淋上一殼秘製嘅老湯，有啲淋花生醬、麻醬，香到冇朋友。咁呢度啲腸粉皮咧就薄到透光，而且係 Q 彈爽滑。咁咧街頭街尾唔同鋪頭咧都有各自嘅醬汁秘方啊，有啲咧就會鹹啲，有啲係偏甜啲。咁咧齋食腸粉咧，你都可以食幾日啦。所以龍眼南路嘅腸粉咧就出名咗平靚正，10幾蚊咧就一大份啊！您此刻顾客點餐訂單，請問您自動接單嗎？咁話係汕頭早餐同宵夜嘅王牌咧，都毫無誇張啊！佢呢度啊唔係用嗰啲一條龍眼南就半條汕頭味啊！腸粉、生煙、葡樂、糖水、老鵝、腐乳雞翼。咁啊可以由朝食到晚啊，由晚食到朝啊！呢度就係汕頭人最真實嘅煙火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啊繼續食好嘢啦。呢間好食，琴日嗰間好食。呢間好食。睇試下，佢都係麵啦。我驚再浸一浸就冇啦，所以佢有一啲都有。好，試下先。快食飯。睇落好嫩啊啲牛肉。個辣椒醬都好味喎，你睇我哋小先鋒食唔停口嘅，唔睬你。呢個係咩？豬肉腸。呢個就比較似翻廣東嗰啲咯。隻碟嘅形狀似，呢個都係一般，但都算似廣州嗰陣，即係唔係嗰隻厚同埋煙韌嗰隻，呢個屬於比較爽口。呢個係牛肉腸，佢粉質就比較唔似嗰啲潮州嗰啲啊，即係同埋啲潮州嗰啲就厚啲。係啊，煙韌啲嗰啲。即係呢個比較偏向廣東。煙韌可能係加薯粉呢樣。係嘛？
豉油主要冇乜甜味啊。喂，所以人哋排隊係有原因嘅。你可以而家去再排一次嘅，或者少人嘅。唔關事。潮汕清補涼，我哋而家又嚟芒果冰茶，試杯先唔好嚟。有涼粉啊！芒果冰茶係咪呢個嚟嘅潮汕冰？有豆腐花，不過呢度冇得坐添。我係攞住走嘅，佢攞杯度。有呢間叫做陳多花糖水，龍眼路行入嚟，有芒果冰茶，有呢個涼粉係嘛？唔知有幾多佢攞啲豆，各樣攞到啲咧。我杯度。係咪有豆漿啊？唔同嘅口感。我食咗下面嗰個紅糖珍珠味。幾冰爽。佢係有涼粉啊，又有豆腐花啊，各樣溝埋咁樣。我到啦，我係到呢間樓下雞翼，聽講考食，睇下得唔得？係咪有唔同品種啊？正點十啊！喂，中翼就一對10蚊喎，2隻腐乳，1隻雪花，1對中翅。話說呢間樓下雞翼咧，都係呢邊嘅排隊王嚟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個鑊啦，咁啊油翻滾咧，雙係咁炸。師傅仔咧就手勢純熟啊。腐乳雞翼咧就係呢度嘅招牌啊！據說咧就係汕頭首創，用南乳醃過夜，入晒味，然之後再果粉落鑊咧就炸到金黃酥脆啊！啲腐乳嘅香味啊啱啱好，就唔會太搶味，咁啊真係外酥內嫩啊 ，juicy 到冇朋友。除咗經典嘅腐乳味咧，呢度仲有雪花雞翼啊！咁啊，撒上一啲甜甜酸酸嘅金梅粉就好開胃，即炸即食。咁啊，熱辣辣嘅時候啊，最正啦！反沙芋頭嘅，都冇乜食。咁呢間龍眼南路嘅招牌小店咧，就幾乎日日都排長龍啊！炒滾燙啊！本地客咧都非常之捧場啊！咁我哋而家見到咧就唔算多人啦，所以嗱臨就試下先啦。我哋啱啱好棘住喺呢度，要等咗咁耐。我哋要等佢嗰對雪花，所以就等得耐。嗱，而家佢先啱攞出嚟炸，咁基本上前後可能要等15分鐘到。咁當然即係話你一路企住喺度等咧，就會顯得比較耐咯。等咗陣出爐咧，不知不覺外邊又排咗長隊啦。終於到我啦！好，謝謝。哇，等咗好耐啊！終於都搞掂。呢間瑞嬌嫲嫲又係網紅店嚟喎，聽講係點啊？影完嗰出戲之後 hit 咗。好啦，揾到呢間橋下豬肚，咁啊豬肚又係我中意嘅。莲藕豬肚，它現在藕單季很粉，也好吃。主要就是想吃豬肚。好，謝謝。好啦，開吃啦我哋。哇，辣好味啊咩？好啦，我哋個大嘅豬肚湯。他們點了一份，你上去。豬肚蓮藕湯，雖然講大隻碗都唔係好大，可能就啲量多啲，40蚊。好嚟啦，開動先啊！好靚仔，試下先。夠味啊，鹹香啊！嗱，其實睇到佢即係話個賣相咧，就係啲豬肚咧洗得好乾淨，咁啊，而且即係話唔會話擺得耐咧，嗰啲顏色好深啦，嗰啲顏色都係好新鮮嘅，咁啊食落當然都係即係同望落咁靚仔咧，而且即係話陣胡椒味都比較濃啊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啲胡椒湯底嘅。咁啊正啊！呢個豬肚湯，而且個份量都幾夠嘅。呢個橋下豬肚咧就係有幾間分店，咁啊其中呢個龍眼南路嘅分店嚟嘅。我試下樓下雞翼啊！等，要唞一唞先食得好辣。呢個果然係好味喎，嗰個羹喺呢度。潮州古城咗好多，又有雞翼又有湯，咁啊真係一流啦！見到傳聞中嘅網紅店啊！
你有黃生添。好啦，中午時分我哋就今日汕頭之旅都係告一段落啦，準備返屋企啦，去返龍眼路橫街嗰度攞車先。呢啲塗鴉幾靚喎，喺啲橫街度嘅。汕頭歡迎你，汕頭茶壺 OK 啦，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。咁我哋幾日嘅潮汕之旅呢，話咁快到咗尾聲啊！我哋去過千年嘅牌坊街古城啦，咁啊聽過開元寺嘅鐘聲啦，仲有就去過青龍古廟拜個大老爺啦，睇過小公園嘅夜色啦。咁啊，呢啲一磚一瓦都係非常之有故事嘅，一碗一塊都係好有溫情嘅。潮汕咧就唔止係一個地方啊，佢仲係食唔完嘅味道啦，睇唔完嘅手藝啦，同埋聽唔完嘅鄉音啦，仲有飲唔完嘅靚茶啦。無論大家係為咗食而嚟，淨係為咗打卡而嚟咧，呢度總係有一個角度咧，係令到大家流連忘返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今次旅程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先。咁啊，希望下次又去到有啲咩好嘅地方呢，又同大家繼續分享啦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！記得關注我哋啦。好啦，啟程啦，我哋中午12點鬆啲。咁啊，顯示411公里，4小時24分。咁咯。前方注意橫風。我中意食冬天貨冰。行咗2/3嘅路程咧，而家喺河源嘅位置。咩唔多謝你呢個好凳嚟㗎？